RV 韓國爆買片啦，香港爆買片咧咁啊拍得多啦，咁但係英國爆買好似冇乜喎。的而且確，如果你要將英國同香港、韓國比爆買嚟講，咁啊真係差少少嘅。咁但係都生活咗幾年喺英國啦，儲下都陸陸續續發掘咗一啲都算係唔錯嘅嘢，可以值得買嘅。今個月 Easter 啦，咁 Easter sale 啦，好多地方都有，所以我都趁機會咧就有一啲我平時覺得都 good 嘅嘢，又或者想試用嘅嘢咧，就爆買了一波。咁所以今日就有呢條英國爆買片出現啦。因為我前2日喺英國揾咗一間韓國 salon 去剪頭髮咯，喺 Central London 嘅 OK 又好，我覺得佢整埋啲空氣劉海都好似冇出事，跟住染個髮又正常。即係雖然我都唔係即係點樣複雜 salon detail 咧，自己去個 IG 度睇啦。開翻開箱，第一樣嘢要介紹就係呢一個 Maryland 嘅曲奇餅啊！呢個本身佢就係一個chocolate chip 曲奇啦，佢最近就 crossover 咗 Harry Potter 有呢一隻嘅 Butterbeer 嘅味道啊，跟住佢有呢個大裝啦，亦都買到一個細裝，細裝比較難揾到咯。呢個我喺 Ocado 買嘅，大裝咧我就喺 Tesco 嗰度買嘅。我經過見到佢 Club Card 係做緊即係唔知1磅75 something like that。我自己不嬲有食開咧佢呢個 chocolate chip 細包嘅即係原味嘅，因為主要其實就係買嚟搭車啊、搭火車啊，或者即係出街啊、跳舞啊咁樣，我袋一包細餅仔喺個袋咯。In case 真係血糖好低、好 Q 肚啊，想食啲嘢，咁我就有包餅仔叫佢食下啦。但係呢一隻真係好好食咯！我一日短期內已經逛咗2條。大裝同細裝呢，我就自己中意大裝嘅，因為大裝呢，佢就有啲朱古力碎啦，同埋有啲乾果碎喺度嘅，味道似咩呢？不能再準確嘅形容 McGriddle 係鬆餅嘅味道。哇，好香啊！咁你見到大塊佢呢度裡面係有啲白朱古力碎啦，同埋咧有一啲係乾果嚟咁樣，個味道就係 McGriddle 嘅味道。細包裝咧一包就有咁小塊啦，呢個係細塊，你望唔望到啊？細塊冇乜料到嘅喎，即係得個味嘅啫喎，佢係冇餡咁樣嘅喎，但係呢一度就有好多嗰啲即係乾果啊、朱古力碎咯，咁所以我即係中意有啲質感咬到嘢嘅豐富材料嘅話咧，即係一定係。好味，正。第二樣呢一個 Salt and Stone 嘅一個香提糕，咁其實我喺 IG 度都有介紹過。其實佢味就係啲人講話係 Le Labo 33號嘅味道咯，咁所以算係一個 Le Labo 嘅平替啦，香提糕啦，同埋另外嗰啲止汗劑，即係同樣都係碌碌或者噴嗰啲，最大嘅分別就係咧，止汗劑就有止汗功能，因為佢要達到止汗功能咧，咁好多時佢就會用鋁鹽啦 aluminium salt 嘅，咁就有一啲好細嘅即係微粒子啊、凝膠粒咁樣咧，就喺你嗰個汗腺嗰度塞住咗佢，咁所以佢就會即係出唔到汗，繼而就止咗汗。香提糕咧，佢冇止汗功能嘅，但係佢純粹係即係改變你嘅香味啦，佢係會有好多嗰啲嘅抗菌劑啦，亦都有各種即係香料酒精啦，都會有啲嘅。當你搽佢嘅時候咧，你流汗啦，佢就會同你啲汗水咧就 blend in 咗嘅，咁大家就產生咗化學作用啦，由本身 suppose 流汗要發出嘅體臭味咧，就 blend in 咗一個比較香嘅味道。咁我本身咧就好需要呢啲止汗用品，因為我係流大汗，我跳舞嘅時候係會出好多汗嘅，咁所以喺體味管理方面咧，我都比較 concern，令到自己唔好話即係做完運動之後要臭，同埋我好怕入到去個車廂入面啊，啲人個身好臭啊，啲汗臭味發出嚟，我自己就絕對不能容許自己成為一份子。但係以前用嘅止汗劑咧，一係咧就係我覺得佢個味道比較化學味啦，咁就聞落唔係太舒服嘅。敏感之餘最重要係啲止汗劑，因為佢塞住我嘅即係胳肋底嘅汗腺，令到我胳肋底都可以生瘡，咁所以最後我就轉咗用呢啲咁嘅香提糕，我就發現咦其實都 OK 喎，雖然佢冇止到汗，但係佢 blend in 咗我嘅體味，又發出一個幾好嘅味道。呢支係 Sephora 買嘅，咁 Space NK 都有。咁主要嘅用法就係即係搽喺你想香嘅地方咯。跳舞嘅話，我就會大量搽啦，就搽喺即係呢啲手腕啊、頸啊，跟住然之後就係胳底啦，主要就。咁因為每個人嗰個汗味咧，其實都唔同啊，每人體味都唔同，所以咧雖然咧佢係一個即係偏木調，但係帶住淡奶香味嘅一個味道啦，但係用喺每個人身上，可能出到嚟嗰個味道咧都有 slightly 嘅 different 嘅。有啲人咧就反映話用完佢有白印喎，會印上喺個衫度，但係我自己又好似冇乜呢一個嘅問題喎，可能因為我如果搽完咧，我唔係就咁搽完咧，我會係咁即係捽到佢好
均勻，好似個皮膚要吸收晒。但係佢嗰種香髮油同即係噴香水唔同嘅喎。呢一種香體膏咧係會令到個香好似係真係你自己嘅體香，你自己嘅身體散發出嚟嘅香咯，咁就好自然下咯。我覺得其實男人都可以用嘅。如果男人想自己香啲啦，但係又好抗拒嗰啲好明顯嘅香水味咁樣，就可以試下用呢啲好濕塗嘅香體膏，自己揾隻啱自己嘅味道。之後係 Savage 買嘅一個即係擴香香薰。即係嗰啲有個樽，跟住篤炸嘢落去，佢就會散發濕塗的香。我聞嘅時候咧，我發現呢一隻味咧係好似 Tambourines 我平時用開嗰個搓手液嘅000號咯，即係都係啲即係木調味道嘅。哇，咁聞開，哇，佢真係同 Tambourines 000號係一模一樣味咯，都可以即係形容佢為偏韓系嘅味道啦。因為好多韓國嘅香薰佢哋都係中意啲木味，跟住佢呢條嘢原來黑色嘅。咁樣插落去都幾靚下，好合嘢㗎。睇下咩嚟先？哦，係喎，係喎，哦，原來係咁樣㗎。人哋黑色樽嘅高級的黑色樽，呢個嘢倒入去，跟住插呢支嘢咁樣喺度咁樣㗎。我本身呢個其實我都好滿意啦。佢依家仲要俾呢個黑色咁嘅，即係實驗室化學風嘅樽，我好滿意喎呢個。And then 同一日都係 Selfridges 買嘅一個蠟燭啦。最近呢，即係呢個月我都比較忙，需要好多時間去 work from home 咁樣，有陣時真係足不出戶，即係可能一連幾日都冇乜點樣出過街嘅，純粹攞落去超市補給下啲即係生果啊、菜嗰一類，跟住然之後就翻屋企繼續寫稿啊、剪片咁。因為個人長時間都喺室內多啦，咁但係我間屋呢，就即係佢不嬲都 trap heat 嘅，所以我覺得喺空氣流通方面咧都唔係話好理想嘅。於是乎就唯有靠一啲即係令到你自己可以即係感覺上空氣流動啲。呢一隻香薰牌子嘅嘢我都回購萬次。之前有買過佢呢個咩大馬士革玫瑰啦，咁就係一個佢比較都好似出名嘅嗰個香味嚟。但係呢個玫瑰味，我覺得佢聞下係有陣時太耐會太俗咯，咁所以我覺得回購萬次，最終都係翻去呢一個嘅番茄味咯。我會 keep 埋佢嗰個蠟燭嘅罌咧嚟做一隻不同啦，都勁污糟呢個。跟住呢啲要擺下啲植物，好靚，因為我覺得佢哋嗰啲即係蠟燭嘅樽，大家可能一眼睇到見到哇番茄味，聽落好似好鉗咁個味道。但凡你見到行過去，懟個味聞下你就知我講咩㗎。先嗰輪我 friend 咪嚟英國，咁大家就去 Selfridges 行下啦。咁其中有一個朋友就話想買香水啊、蠟燭嗰啲咁，跟住我同佢講呢個蠟燭聞下，跟住佢初見到番茄味，番茄味啊，跟住我懟落去咁樣俾佢聞，佢聞完之後，佢係一種好田園草本風嘅醒神，總之令到你間屋咧係流通咗嘅感覺咯。之後就係呢個 Ordinary 嘅一支叫 Follow Feline 啊，我唔知咁樣讀啱唔啱啦。咁總之佢另一個朵咧就叫做塗抹式填充精華，我未用過㗎。據說咧，即係喺 Reddit 上面咧，我有望到佢嗰啲 before and after 嘅相啦。跟住哇，好誇張喎！佢係主要就係令到你填充啦，搽完之後即係你凹嘅地方會彈翻上嚟啦。咁所以呢，佢用法就係夜晚用啦，咁就唔係成塊面用嘅，就係用喺你自己覺得塊面需要彈翻嚟嘅地方啦，就例如即係眼下面啊啲淚溝位啦，跟住法令紋啊，又或者可能如果你面兩邊覺得自己啲粒啊比較冇肉地咁樣想噴彈翻佢呢，咁就可以搽呢個，所以只能夠局部用。Reddit 上面我睇過 before and after 咧係1個月就已經即係有好似整容級咁樣，好似醫美咁樣，咁所以心諗咁神奇，我就買翻嚟試下啦。咁而家搽落去呢，佢都有少少即係油油地咁樣。洗完面之後保濕之後啦 ，after moisturizer 呢就用佢。佢有啲似嗰啲油咯 ，squalane 啊定 squalene 嗰類咁樣咯。大家知唔知我講乜啊？但係 anyway 啦，總之吹到咁大呢，咁我就試下啦。咁樣細細一支 ，IG 同埋 YouTube 實時見證住咧。如果塊面係有啲良好嘅改善，咁大家就知道呢個有啲料到。來自 Clarins 嘅東西，因為就係 Easter Sale 啦 ，Easter Sale Clarins 勁抵咯啲嘢。最主要其實我就想買呢一個嘅 eye cream，之前都用過㗎啦，覺得佢唔錯，咁所以減價嘅時候咧就入翻一支係可以 refill 嘅，即係用完呢一支之後咧，
佢下面呢一度嗰個 refill 你可以拎出嚟嘅，咁你就買另一個又再插翻喺度就可以即係循環地用啦。佢有幾隻 eye cream 啦，我都試過幾隻嘅，我自己覺得最即係有反應嘅就係佢咯，係一個 lifting 嘅 eye cream 啦，即係可以緊緻去紋啊，全效嘅，基本上都係眼尾嗰啲即係細紋係真係明顯地冇咁啲咯。買 eye cream 同時啦，因為佢都減緊價啊嘛，咁我就買咗佢一支一個 body cream 用嘅，因為 Clarins 其實佢 body cream 一直都好出名咧，尤其是佢嘅 Firming 系列。臨近夏天啦，咁可能又要着短袖啊嗰啲，咁所以我就買咗一支比較即係專係針對緊緻啊可以消脂嘅一個 body cream。我睇佢介紹已經話佢係去到第8代嘅一個緊緻纖體精華，佢質地係搽上去你會覺得咧冰冰涼涼嗰隻嚟嘅，你真係會覺得即係佢係好快吸收啦。同埋係你會覺得所有嘢係滑咗，佢唔係走滋潤路線嘅，即係你覺得我要潤膚咁，我諗佢有即係些微潤膚功能啦。但係佢主要就係令到你好似成個 feel 咧，覺得好似收緊咗啊，好香冰冰涼涼，好似有薄荷味道咁樣。因為我用過佢呢個系列嘅舊啲嗰啲 generation， 唯一缺點就真係貴啦，所以減價嘅時候先至會即係考慮入手嘅啫。咁佢其實咧咁樣你望落好大支啦，但係你用喺個 body 嗰度咧都好快擠晒，就我諗1個月都唔知 last 唔 last 到呢一個。即係可能主要就係搽大髀啦，你覺得驚有橙皮紋或者已經有橙皮紋嘅地方啦，即係可能生完 BB 嘅嗰啲都有呢一個 concern。做 gym 做運動最佳嘅配搭咁樣就可以令到佢即刻即係收緊翻咯。你去 work on 你自己 body 嘅時候，同時有啲外來嘅嘢可以加持一下，令到佢巨大化佢嘅效果，同埋好抵啊！嗱，英國 Clarins 真係買嘢咧送好多 sample 咯，唔知香港有冇啊？買呢2個嘢啦，送成炸嘢俾我喎。Total Eye Lift 即係同一個頭先個眼霜嘅一個旅行裝啦、細版啦 ，and then 一個洗面膏細細支 ，body cream 嘅細細支，呢個應該用一下就好啦。呢 pack 係乜嚟㗎？Double Serum 呢個係 Double Serum for Eye 嘅，有3塊。呢個都係嗰啲精華啦，試用裝。呢個 Self Tan 我冇乜用，身體磨砂。最後仲送咗一支 mascara， 佢啲 mascara OK 嘅。最後呢個 TWGT， 重點係我喺 Amazon 買，原來 Amazon 係有佢嘅 shop 嘅，咁就唔使下下去門店買啦。同埋咧喺 Amazon 係平好多。今日為止都仲係嘅係13.27咁樣嘅，咁但係咧我好記得我喺鋪頭買呢個嘢好似要18定19，佢係茶包嚟嘅，咁一盒咧就有15個嘅cotton bag 嘅茶包咁樣，即係普通咁樣一包茶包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嘅1837 Black Tea， 係一個紅茶底啦。但係1837呢一個啦 standard 嚟講，我覺得佢係冇 breakfast tea 咁濃嘅。佢係除咗即係可以喺早餐飲，我覺得可以直頭係即係晚餐食完嘢飲都冇問題。佢雖然有果香同埋花香啦，但係佢算係唔係好搶嗰個紅茶底嘅味道。倫敦好似佢最近開多咗分店嘅呢一個 shop， 咁平時即係我最出名嗰一間好似就係 Leicester Square， 即係喺 M&M 對面，咁佢有一間都幾大嘅 shop。你係想買啲即係靚茶飲下得閒，但係又唔係話成日會出到倫敦去買啊，去到佢專門店買嘅話，咁直接去 Amazon 買啦，又平啲。英國爆買就嚟到呢一度啦，咁希望下次好快又儲下，又揾到啲好嘢嘅話，就繼續同大家分享啦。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中意呢條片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channel follow 埋 IG 撳埋鐘仔，以後新片第一時間你就會收到通知，唔會錯過啦。下條片再見，拜拜。